進的身影，為理想打拼，願世間這1分鐘讓我發聲，存在於心中各有一把秤，我未容你錯判我的命，誰憑事實作證，誰人捏造見證，留下只想不偏不倚錯對釐定，藏着每句心聲，從未會被感應，其實我有個纏繞背後陰影，熱鬧中都感受孤清。多大少，你口供已經落晒，仲有咩其他事？我想請你做我代表律師。你都知我大狀，任何人請我打官司都必須經過事務律師。呢一層我好清楚，所以我想初步了解一下有冇得告。OK， 有咩請講？姚大狀，相信你都有睇過呢一單新聞。啲雜誌報紙都有買啊。而家啲資訊流傳得咁快，被誹謗嗰一方傷害會更大，咁會唔會加大咗贏官司嘅勝算呢？你想告你健澤誹謗你？係，不過我唔係要賠錢，我要佢同胡飛公開向我道歉。胡飛幾時誹謗你？胡飛喺李建澤面前誹謗我，李建澤就公然喺法庭上重複胡飛嘅説話，佢兩個分明就係誹謗我。周大少啊，呢一個並唔係誹謗案。點解咧？李建澤喺庭上批口供，就算講啲咩對你不利嘅説話，你都唔可以告佢誹謗，因為佢批口供只係履行法律上嘅責任，係受到法例嘅保障。我都有履行法律責任㗎，點解我又得唔到保障啊？佢哋可以公然喺個法庭上抹黑我，你話啦，我可以點做啊？你係咩都唔可以做。頭先我已經講得好清楚，證人喺法庭上嘅身份係受到法例嘅保護，佢喺法庭上講嘅嘢真定假，即係留待法庭嘅決定。如果唔係為咗大學嘅聲譽，我當日喺證人台上邊仲有好多嘢想講啊！個世界欠咗佢哋好多咩？唔見得啊！你哋呢班律師啊，都唔好得去邊啊！搞到香港咁亂，你哋都有責任。抹黑呢件事，我一定會追究。法官閣下，有關刑事損壞嘅案例，我呢度有4宗可以俾法官閣下判刑時作為參考嘅。第一宗係2015年喺香港特別行政區控訴陳強。辯方有冇求情説話想講？法官閣下，我嘅當事人今年19歲，喺國內出世，2歲跟佢媽媽嚟到香港同做地盤嘅爸爸團聚，一家人住喺深水埗一間比犯人難唔大得幾多嘅板間房。喺6歲嗰年，有一日佢媽媽出咗街，冇再翻嚟。2個月後，輪到佢爸爸失蹤，後嚟證實係自殺。可以想像一個6歲嘅小朋友一下子冇咗父親母親，佢完全理解唔到究竟發生咗乜嘢事。好彩佢仲有個阿爺，靠種幾棵菜養大佢。呢個孫冇因為佢嘅遭遇變得自暴自棄、憤世嫉俗，相反佢樂於助人，尤其係幫助嗰啲比佢更加有需要嘅人。佢珍惜擁有嘅一切，尤其係身邊嘅好朋友。當大部分人都憂心緊畢業之後揾咩工，幾時可以盡快揾到錢去買樓，佢嘅心願好簡單，只係想揾個笪地方，等佢阿爺唔使掟5、6層樓至翻到屋企，咁佢就心滿意足啦。法官閣下，我當事人嘅阿爺今日都嚟咗。阿爺，法官閣下，我當事人嘅阿爺有幾句説話想同法庭講，可以嗎？扶佢去證人台度坐。
嘢想講？我呢個孫由細到大啊，乜嘢都係佢自己搞掂晒啊！我就日日顧住出去揾食，佢學唔學壞啊？我都唔知啊！你哋話要拉佢坐監，我都冇辦法啦。好似隻狗仔咁，原本劈喺街都冇人要。真係好對唔住，好對唔住啊！請大家原諒啊！請你坐低先啦。法官，你俾意見我先啦！快啲扶佢起身。起身先啦。大學生李建澤早前被裁定一項刑事損壞罪名成立，裁判官喺判刑時候話，相信李建澤嘅出發點係為咗要留住一個大家都愛戴嘅老師，佢嘅目的同埋動機並非為咗個人利益。而喺錄影片段當中所見，佢嘅行為雖然係魯莽，但係並非暴力。面對年青人勇於表達佢哋嘅意見，法庭除咗會考慮佢哋嘅行為同埋佢哋所引起嘅結果之外，亦都應該要採取寬容嘅態度，嘗試去理解佢哋嘅行為同埋背後嘅動機。考慮過感法官嘅報告之後，決定裁定李建澤28小時服務令。喂，拍呢條片嗰個有冇收錢嘅先？有冇人知個屋在邊間報館㗎？鬧得好啊！做狗仔隊佢都未夠資格啦，狗奴才嚟嘅啫。新冇屎拍咩俾人跟啊？你屙緊屎個拍你得唔得啦？喂，隻狗奴才幾好戲喎，不過條片短癮啲啫。你班大學生有需唔到，喺度搞咩啊？依家唔係佢搞人，係佢俾人搞啊！呢班男人係咪人嚟㗎？擺明蝦細路啦，應該報警叫差人拉佢。呢位師打，你鬧緊邊個啊？多謝大家嚟到我哋嘅午間音樂會，更加要多謝大家嘅係喺呢一段日子裏面，對周邊嘅事總是覺得失望，但係冇覺得絕望。我希望我哋可以大家一齊堅持落去，永不言放棄，為大家送上第一首歌《海闊天空》。今天我寒夜裏看雪飄過，懷着冷卻了
的心窩飄遠方，風雨裏追趕，霧裏分不清影蹤。天空海闊，你與我可會變多少次？迎着冷眼與嘲笑，從沒有放棄過心中的理想。一剎那，彷彿若有所失的感覺，不知不覺已變淡，心裏愛。我嗰日同你傾完電話之後，大學方面係咪有咩新嘅方案啊？大學方面仲未有共識，所以我叫埋賴律師嚟就係咁解。Michael 咧處理過一啲咧同大學有關嘅 case，你可以參考下。我身為校董會嘅主席，我都認為學校今次應該吸取教訓，所以希望攞翻啲專業嘅意見，睇下點樣可以處理得好啲。如果我冇理解錯嘅話咧，首先你要避免嘅就係打官司，我有冇講錯？冇錯。其實大學近年咁多風風雨雨下，打官司對邊一方都唔好。我個案經手嘅個案普遍係傾向和解啦，或者以調解嘅方式解決。有部分校董會嘅成員都認為要保持低調，盡量要保住校譽，速戰速決。但係問題係點樣說服反對嘅一方？大學教職員牽涉學術操守不當，近年都有操守人教授嘅紅皮書風波啦。咁其實大學對呢類型嘅個案唔係有一套機制嘅咩？係有，但係一啟動機制就好難低調。我覺得低調同揸正嚟做兩者冇衝突嘅喎。大學如果肯主動調查、主動向公眾交代，反而可以幫學校挽回聲譽。主席早晨，校長早晨。唔好意思啊，一早揾司機車嚟。我估主席係關心蕭堯朱教授嗰件事進展成點，係嘛？其實我一直企喺你嗰邊，認為呢件事一定要嚴肅處理，所以我好希望同你一齊去解決呢件事。都係要查，係我同你一齊去查，相信冇乜人會反對嘅。1個月之內，我好有信心同學校有個交代。主席喺親力親為梗係好啦，外界會覺得大學對呢件事非常重視添。不過，使唔使問下大家嘅意見？我之所以要親身處理呢件事，就係唔想大學入邊太多人插手，以免出現自己人查自己人。今次班學生係唔滿意有位教師不獲續約，後尾仲要搞到上法庭，仲爆咗咁多嘢出嚟。
一早同班學生交代清楚，咪唔使搞成咁咯。其實你哋啊成日掛住韞喺間房度做研究，係咪應該多啲出嚟關心下而家啲年輕人諗啲乜嘢咧？嗱，你哋唔中意我都要咁講噶啦。而家辦大學同經營一間上市公司係冇乜嘢分別㗎啦，都係要睇業績，都要同股東交代。班學生同啲納稅人可以話係股東啦，我哋幫佢哋打工㗎咋，係咪咁話啦？所以我都想盡早解決呢件事。Professor Siu 犯咗好嚴重嘅學術失德，佢唔單止揾人代筆做研究報告，仲喺唔同嘅學術期刊重複發表同一篇論文，涉嫌自我抄襲。哦，好小事啫，一稿兩頭啫嘛，一時唔記得咗註明篇文章喺其他地方發表過啫。講到底 ，Professor Siu 都係人才嚟㗎，走咗好難請得翻㗎。但係佢揾槍手幫佢寫論文，咁點得㗎？之前學校係做得唔係咁好，而家妥善咁處理翻件事，我希望可以幫學校挽回翻啲聲譽。我係咁樣諗嘅啫。你係咪見過胡飛啊？同佢講過呢件事？係，佢同我傾咗好耐。但係我哋唔能夠信佢一面之詞，我哋都要查清楚嘅喎。胡飛手上有佢兩個之間嘅電郵，同埋佢最後會面嗰次嘅談話錄音。除咗你之外，仲有幾多人知道胡飛手上有證據？冇，佢都唔想其他人知道。咁就得啦，淨係你同我知好啦。係咁，下一步約胡飛嚟見我，不過唔好透過秘書，你要親自打電話俾佢。好，我明。呢邊啊！唔好意思啊，呢度係屈質咗啲。唔緊要，呢間書局離開㗎。我朋友係老闆，我佔好少股份㗎咋。鄧大律師你見過㗎啦？見過。今次真係好多謝你哋，我好內疚。好彩阿澤唔使坐監啊，唔係我真係唔知點面對佢爺爺。你話喺電話度唔方便講咁多，咁而家講得未？自從阿澤件官司完咗之後，我發覺俾人跟蹤。同阿澤單官司有關係？我唔肯定，但係時間上有巧合。邊個可能跟蹤你呢？點解要跟你？我個生活好簡單，返學放學，做研究寫論文，同班學生癲下，落下酒吧飲酒，得咁多㗎啦。咁你大學嗰邊仲有冇搞？今個學期啱啱完咗張月，我冇需要再返學校，除非佢哋用我返去做證，協助調查嗰件事。我喺報紙見到話，你哋大學會成立個調查小組啊，係嘛？其實消息有啲混亂，呢個亦都係我想揾律師幫我嘅原因。點幫你呢？做槍手件事，我自己都有責任。以為有人賞識自己，但係發覺漸漸咁落去，好似跌落個深淵，爬翻上嚟。所以我主動提出唔再同佢有任何合作。跟住就冇同你續約。阿澤知道咗就發生咗之後嘅行動，俾人拉咗上差館。呢啲阿澤喺庭上邊都講過晒。至於學校要插手調查跟進呢件事，亦都好正路啊！我睇唔到你需要我哋點樣幫你。校長同其中一個副校長見過我，之後我又同校長單獨見面。我覺得校長好想查清楚件事。你頭先話消息混亂係咩意思啊？以我所知，個調查小組有一個副校長，加埋另外2個教授，但係之後我又分別接到校長同埋校董會主席嘅電話，都話想要見我。咁有咩問題呢？你擔心嘅係一個比一個高級咁打嚟，似乎想第一時間喺我身上攞到相關嘅證據。之後我就發覺俾人跟蹤。呢2件事會唔會有啲巧合呢？又會唔會係你諗多咗呢？如果你哋擔心自己嘅人身安全嘅，我建議你報警。除此之外，我冇嘢可以幫到你。師傅啊，我哋真係冇嘢幫到手啊！暫時係啦，好多人都當律師係萬能嘅，有你冇你都揾律師幫手。
點啊？唔好意思啊，范大總，我喺香港冇咩朋友，又唔想驚動啲學生，唯有打俾你。警方有冇話拉到人？嗰個人一入嚟就掃冧晒所有嘢，我未嚟得切攞手機報警，佢已經一棍剝落嚟。會唔會係同書檔有關呢？唔會，我拍檔咁多年都冇事，我一幫手就出事。咁呢排出入都要小心啲。下個禮拜，蕭教授幫我搞咗個歡送會，禮貌上都要現身嘅。之前嗰日就約咗校董會主席見面。你約校董會主席見面嗰日，我或者鄧大律師陪你去啦。裁判法院啊，唔你點揸車㗎？你黐咗邊條筋啊？離曬譜㗎，危險㗎嘛，人命攸關㗎。我以為自己遲到添，唔係開9點半咩？你睇下仲爭邊個未到咪知咯。到咗，等多陣。曾大狀，可以開庭啦，嗬？好嚟，俾多5分鐘我入洗手間執先。慢慢啦，曾大狀，我唔急喎。早知頭先啊，同你搭埋同一架的士啦。就算有起咩事上嚟啊，都多個人陪，唔使你一個人咁狼狽。我原先咧就約咗朋友一齊去睇戲嘅，但係咧佢就臨時有事，所以就整翻我自己一個咯。咁你記唔記得嗰套係咩戲啊？使徒行者有咩演員喺度？有佘詩曼、吳鎮宇同張家輝。仲有咧？仲有古天樂同 Ben 史雄。套戲講咩㗎？請你約略咁形容一下。就係講咧有一個女臥底啦，唔係，其實應該係一個臥底。咁咧佢就叫做 Black Jack。咁佢咧就突然之間同上司失去咗聯絡。阿佘詩曼咧就即係阿 Dan 姐啦，佢就想同上司講報告呢件事。唔係，我講漏咗，應該係阿 Dan 姐咧，其實原先就收到一個神秘信息先嘅。咁然之後，阿吳鎮宇咧就即係阿 Q Sir 啦，咁佢就即刻進行咗一連串嗰個搜尋 Black Jack 嘅行動喎。證人請等一等。主控官有冇需要證人咁詳細複述翻套戲講乜嘢？法官哥，我係想知道證人當時佢睇戲咧係睇得有幾咁投入嘅。嗱，你話你當日就一個人去睇戲啊？咁平日咧？平日你會唔會自己一個人走去行下街咁嘅？我平日係中意約幾個女仔一齊行街㗎。咁睇戲咧？中意睇邊一類型嘅戲多？我自己咧就中意睇笑片嘅，即係好似周星馳嗰啲咁啦，喊得好慘好慘嗰啲慘情戲咧，我都中意嘅。我估呢條問題，主控官你有答案啦，嗬？我問過另外一個問題啊，證人，你仲記唔記得當日你係着住咩衫行入去戲院嗰度睇戲嘅？係粉紅色嘅連身裙。證人，我想你睇睇證物 P1。係咪呢條裙？係呢條啊。證人，如果想你形容一下呢條裙嘅質地，你點形容？主控官，呢條裙嘅質地同本案有咩關係？因為呢條裙嘅質地咧，會唔會着咗上去之後，會構成一種不必要嘅危險？你意思係話呢條裙嘅質地對邊個構成危險啊？係不必要嘅危險。而你嘅危險係指邊方面？
法官話：如果你俾我繼續問落去嘅話，自然就會知道。證人，請回答我剛才嘅問題。唔好意思啊，你問到邊條？我係話，如果叫你形容呢條裙嘅質地，你會點形容？我會覺得好舒服、好爽身，就好似絲咁柔軟啦，但係又唔係好易巢嘅喎。哦，咁如果摸上手嘅話，個感覺係點㗎？唔係就係好柔軟、好滑嘅感覺咯。咁條裙咧着咗上身之後嚇，大概會去到你身體嘅邊一個部分？啱啱到膝頭哥個位。咁如果坐低咧，坐低會唔會係突出個膝頭哥？會啊。係咧，當時嘅冷氣係咪好凍啊？唔係好記得啊。張凳咧，張凳坐得舒唔舒服啊？跟住會問隔離嗰個人有冇睇電話，前面嗰個人有冇食爆谷？都算係舒服嘅。咁既然咁舒服，會唔會即係要你左擰右擰，又或者要將個身中去前邊先至睇得到㗎嘛？證人咪已經講咗張凳係舒服嘅咯。大律師，喂，今日見到曾大狀，有冇同佢正面交鋒啊？真係要多謝師傅介紹單咁筍嘅 case 俾我。我聽到有人話要多謝我喎。師傅你嚟得啱啦，嗰單戲院非禮案咧審咗成日，個主控官係咁喺度揼波鐘。官冇鬧佢嘅咩？新官嚟㗎，鬼咁後生，仲要係站位嘅。話啲唔話啲咁咯，話晒嗰個都係咁資深嘅大狀。你講緊 Alex 曾係嘛？佢好多年㗎啦，我對佢幾次，啲官見到佢都好頭痕嘅。怪得知啦。佢問啲問題好瑣碎嘅，間唔中有一兩條係有用嘅，但係大部分都係問咗等於冇問。佢今日又係咁啊？係啊，個證人喺戲院點樣俾人非禮咧？佢唔問，走去問套戲嘅故事講咩啊？間戲院冷氣凍唔凍啊？張凳坐得舒唔舒服啊？着嗰條裙咩質地？唔係啩？唔出奇啊！有時我真係服咗佢，有啲問題係佢先諗到嘅。佢個花名㗎，叫拉布大王。拉布大王？咁搞笑，法庭都有拉布嘅咩？哇！咁樣拉下，會唔會審幾日變到審10幾日㗎？咁啊益咗你啦，阿飛，等你無啦啦賺多10日8日人工啊！話時話喺法庭拉布千祈唔好學啊！遇着第二個官咧冇咁好彩㗎。靠喺法庭度拉布揾多幾個錢，太冇職業道德啦！有冇得告佢㗎？呢個問題問得好啊！你同阿慈慢慢諗下，諗到話我知嚇。有冇獎金或者獎品啊？唉，做完一單求情，揾得個雞碎咁多，又係坐翻喺度。咁啱嘅，我早排又係做完單非禮案求情，坐到而家。各位巴斯打唔使咁灰心嘅，每日打開報紙，不知幾多人向法律底線挑戰啊！點會冇人揾律師打官司啊？有，最弊輪唔到啲新仔啫。聽到幾位巴斯打似乎係大狀喎 ，call 咗班冇幾耐。我都係 admit 咗冇幾耐，做 solid 點都叫做每個月有份糧，好同情你哋啊！唔使可憐我哋，我都係 call 咗巴冇幾耐，日日起身都問自己一次，有冇後悔做巴？冇。我中意 debate， 研究案例，打官司，所以適合做巴。呢位巴斯打，我撐你㗎。嗱，其實做大狀打官司，你撲心撲命，啲客有眼睇㗎嘛。就算攞件餅上嚟多謝你，個心都甜啲啦。我計過啦，我收入拉勻應該係時薪34個半，都唔知有冇。早知係低過洗碗阿嬸啦。我諗緊有咩兼職啱我做啊！選議員我冇乜知名度，但係自問把口都仲得。去攞個電台主持，你哋話得唔得咧？得，個節目就叫審死官啦，不如專揾啲騎呢嘅案例嚟講，有排你講啊！我以前聽過有律師咧喺電台主持過類似嘅節目㗎，不過佢專講啲殺人犯。哦，我知道你講邊個啊，後尾仲出埋書㗎嘛。做嘉賓有冇人工㗎？間唔中揾我哋上佢節目嗰度客串做主持或者嘉賓都好喎。你哋知大律師做兼職要問過大律師公會嘅嗬？我係傻啲都知，你哋冇理由唔知啩？咁之前啊，嗰個阿陳妙莊啊做舞台劇又得，仲有嗰個大狀兼職做按摩師又得。唔係按摩師，係咩睇雕師啊嘛？話做1個月等於做3個月大狀嘅人工，最後都冇得做啦。大律師公會拗贏咗。
喂，各位巴斯達，香港食粥食飯靠晒我哋㗎啦，個個都話唔做，香港玩完㗎啦。係咩？點解我一啲都唔覺得自己咁重要嘅？我好認同呢位巴斯達咁講，做得大狀，唔多唔少都要有翻少少使命感。幾時香港有事，大律師公會唔係第一個行出嚟講嘢㗎？喂，咁即係話我哋班細啲淨係掛住揾錢啦。唔好勞氣啦，有名你叫㗎嘛。我哋係事務律師，咁即係做實務，留翻靠把口噏嗰啲俾大狀啦。我今次真係想靠把口噏喎，係咪兼職做電台主持要問過大律師公會啊？唔信 check 下大律師守則啦。幫人 call send 咗人過嚟。哦，啱啱到咗。范大狀，阿澤，係親手整俾你嘅范大狀。咩嚟㗎？缽仔糕嚟。多謝喎，咁多豆嘅，咁叻識得自己整啊！阿爺話淨係種幾棵菜唔夠食啊嘛，所以佢就自己去咗學整缽仔糕，跟住就拎去街市度賣咯。有冇定時定候去做社會服務令啊？梗係有啦，我翻咗100個鐘啦。咁仲爭一半啫喎。多謝你啊，范大狀，多謝你啊，鄧大律師。唔使客氣，你多謝你阿爺就真，係佢幫你同個官求情嘅。我知。唔好唔記得去見緊法官啊！我有啊，佢哋都對我好好。范大狀，我阿爺，你有咩想講啊？唔該，幫我睇住個孫啊！我而家年紀老啦。爺，我好對唔住。爺，我好對唔住，知你好擔心我，但我俾人拉，唔係因為我做咗壞事，以前唔係，將來都唔會係。我俾人話我係廢青，我知你好唔開心㗎。但係前年我日日落街瞓，冇返你瞓嗰幾個星期，你日日落街過海揾我，你同法官講，我本來就係一隻俾喺街度冇人要嘅狗，但係你放心喎，如果唔係因為咁嘅話，我都唔會識到啲對我咁好嘅好朋友。我知你好辛苦養大我。但係而家時代唔同咗啊！而家唔到我安分守己啊，樣樣嘢都係要自己爭取翻嚟。如果唔係，就逐啲咁俾人哋搶走晒你啲嘢，你明唔明啊，爺爺？邊個搶晒你啲嘢啊？阿澤係唔想你擔心佢啫，你咪俾個機會佢證明俾你睇，佢大個仔㗎啦，識得照顧自己嘅。主席，係咪有啲咩想補充啊？我早排跟總商會去咗哈薩斯坦度訪問，我睇到其實喺中亞地區仲有好多投資發展嘅機會。呢個 point 我想加埋落去。咁我寫埋落去啊！仲有冇嘢需要補充咧？個 keynote speech 係5至7分鐘，我照讀你份稿足以應付㗎啦。你辦事我仲有咩唔放心啊？千祈唔好咁講，主席。下個月我仲要去巴黎，嗰邊會頒個騎士勳章俾我。恭喜你啊，主席！到時又要麻煩你幫我度篇演講稿㗎真。唔麻煩，一件咁高興嘅事，千祈唔好咁講。咁我靠晒你㗎咯噃嚇！多謝你嘅信任啊，真啦，主席。
唔係我唔想揾人啊！你知唔知喺香港地揾一個中英文都咁好，而支筆又寫得嘅，真係好難。主席，你過獎啦！啊，其實我一路有一件事咧，都想同你好好地解釋一下。你係咪想講你同胡飛教授嘅事？其實我同胡教授一向喺研究上咧合作無間嘅。我信你有咁嘅能力。多謝主席。但係你都要有啲表現俾大家睇到，我先容易同你講好説話㗎。其實我隔年都會出書同埋出論文。我記得舊年啦，亞洲筆會仲將我本書評為2016 10大好書之一。我唔係講呢啲嘢，你係應該諗下點樣擴充間學校，同埋擴闊我哋間大學嘅視野。主席，你嘅意思係？有人願意捐一筆錢俾大學喺內地起分校，我需要揾一個人幫我寫份有份量嘅計劃書。呢個人非你莫屬。主席，我當然可以幫手啦。大學呢排遇到啲不幸嘅事，唔多唔少會影響咗外界對我哋嘅睇法。但係我對我哋學校嘅老師同埋學生好有信心，所以我好希望透過你寫呢份計劃書，可以打動到有心人，亦都可以令到外地嘅學生有機會分享到我哋大學優良嘅教學傳統，仲有卓越嘅學習成果。主席，我明白你嘅意思，你放心啦。多謝你啊，范大狀，今次義務幫我。我知你好忙，好多官司等住你去打。唔使客氣，個個都以為我哋做律師嘅都係掛住打官司揾錢，其實我哋好多行家做好多嘢都唔計較酬勞嘅。好似我哋教書咪一樣，上堂落堂都冇乜分別，成日都有班學生跟住我，成班吊靴鬼咁。咁都係你受歡迎啫，就連我兒生仔明明係讀法律嘅，都嚟旁聽你嘅堂。其實我係好唔捨得班學生，覺得佢哋好可憐。點解咁講咧？今時今日咁嘅環境，要講理想，會犧牲好多嘢，付出好大嘅代價。我嘅責任就係陪住佢哋一齊行，唔想佢哋心裏邊呢把火咁快就俾現實淋熄晒。兩位唔好意思。主席，呢位係我朋友范大狀。范大狀你好。你好。請坐。老實講啊，胡教授，其實呢餐飯我請得唔係咁情願嘅。點解我咁講？因為我哋學校損失咗一位好有 heart 嘅老師，就係你啦，胡教授。而家後生嗰啲教授個個都話做得辛苦，一上完堂一就唔見晒人，邊有好似胡教授你咁抵得諗？啲學生幾時揾你，你都喺度喎。我有冇講錯？所以胡教授，你會唔會為咗班學生考慮留低唔好走？主席，但喺學校已經安排晒，我又已經交代晒所有嘢。冇問題㗎，就算你而家重新申請份工作，都要搞過晒啲手續㗎啦。主席，我唔明啊。咁蕭院長？蕭院長還蕭院長，其實你去到邊都係一樣㗎啦。正所謂到處揚梅就一樣花。如果你最後選擇離開嘅，我都唔會勉強你嘅。我同其他院校嘅校長都好熟㗎，我可以幫你做個推薦㗎。不如我哋一路食一路傾啊！起床，你唔使戒口啊嘛。早兩日我約你嘅時候，你話喺醫院嘅喎，你而家冇乜嘢啊嘛？喺屋企唔小心喊親個頭啊，縫咗幾針啫。我冇諗過，主席叫我出嚟係想挽留我，成餐飯都冇提過，我有咩證據指證院長？佢唔提係佢根本唔想你指證院長。我猜測嘅啫，未必準確嘅。離開容易，留低先至係艱難嘅決定。不如我直接送你翻去啦。范生，
見到人去旅行喎，想放假啦。唔係去旅行啊，係搬扯啊！咁夜搬屋，咪就係住你嗰層新搬入嚟嗰位姚生。佢搬走啊？唔係佢啊，同佢一齊住嗰個女仔啊。使唔使幫你叫部車啊，丁小姐？你幫我攞咗嗰啲行李出去先啦。我車你啊，咁夜點截車啫？我 call 個的士啊，唔使啊。你住呢度？暫時都仲係嘅，唔知遲下使唔使搬咧？唔係真係唔巧啊！我話巧唔巧㗎，或者我哋成世都咁有緣分咧。呢兩個自然就屬於我㗎啦。業緣姻緣都係緣，個個都有機會嘅。女人嘅嘢一時一樣嘅，話唔定一個屈你10，聽日又搬翻嚟。我同自己講嘅。我住正你隔離㗎，陰公唔陰公啊？打官司我都識得問對方係邊個啊！下次買樓咧，我一定問清楚對面住嘅係邊個。好耐冇見啦喎，幾好嘛？辦法忘記他，只想披上婚紗，誰也無法代替他，誰也無法越過他，這種感覺幸福嗎？遙控他，獨佔他，直到未能作罷，難道我會變成一種笑話？自信不止一個普通女子，越是極難偏上。我哋已經分咗居㗎啦。你哋啲律師咧，最叻就係用法律嚟達人㗎啦。如果你上嚟都係重複翻呢啲説話嘅，你可以慳翻。呢單 case 交俾你哋律師行，我一定要男律師。男定女，大家都係律師。真係要認真考慮下，究竟適唔適合呢間公司。如果你要我仔認罪嘅，佢啲律師費我唔會俾。